支星入面嘅就係叫做天醫星啦。天醫星你聽到醫字咧，顧之然咧就係呢個位置咧最好咧就用嚟醫病嘅。咁但係你話如果屋企冇病人嘅，咁啊梗係最好冇啦。冇病人嘅話，呢個係代表咗乜嘢？點解一定要叫天醫咧？好簡單一樣嘢，大家你可以思考一樣，醫嘅意思係代表咩啊？譬如舉例，我一個人某啲器官壞咗，係咪需要去修理啊？呢個修理嘅名詞就叫做醫。如果係天醫星嘅話咧，佢擁有嘅特質就係咩咧？就係佢最叻去做一啲叫做補救啊、醫人啊、成啊咁樣。喺我經驗入面咧，試過就係咩？就係用咧呢個天醫位啦。嗱，用一位長者佢又年紀比較大㗎啦，已經係長前之病咧，病咗好耐嘅。咁我就教水壺喺個天醫位度。擺喺天醫位度做目的係做乜嘢咧？幫佢醫病啊！所以其實天醫位係真係好容易醫病嘅，真係醫真人嘅病喎。因為令到命源成日修補嘅能力去提高。天醫星，所以天醫星咧係執着喺呢個咩咧？幫到個功能喺呢個健康啦，尤其是係長輩啊、老人家成日呢方面啦。呢一樣嘢，譬如你做事我哋叫俗語叫做咩咧？就禍隱藏嘅危機或者有啲嘢準備會爆發或者我哋俗稱叫做危急嘅處理咧。而天醫星咧，你係經常係坐喺個天醫位嘅話，你會令到咧你擁有一股能量係咩咧？就係呢個執生即係叫做處理危機或者嗰個變通性咧係比較大嘅。你可以諗下一樣嘢，你當天醫星天醫星，即係你算出嚟八支卦邊一個區域係天醫星。如果你經常去瞓喺嗰個位嘅話，你個人係會健康好多。所以除咗係用爐之外，譬如屋企有長輩，都有啲叫身體嘅毛病所以你可以安排喺間屋嘅天醫位有好多做法嘅天醫位天醫爐爐即係講緊廚房又或者係呢個佢本命嘅天醫位成咁樣去安落去俾佢做咩？就係用嚟養生咯，等佢健康快啲好返。另外就係如果睇你瞓緊係你自己嘅你自己本人嘅天醫位嘅話咧，你喺嗰個執生能力做事嗰個靈活度係比較強，或者係嗰個變通性比較多，甚至乎係咧唔同，即係我哋好多時做事咧能力緊要定係心理質素緊要咧，可以絕對話俾你聽係一定心理質素去行先嘅。咁點樣可以令到你擁有嗰個心理質素咧？其實天醫位咧係會令到個人係 positive積極正面成咁樣。好啦，仲有就係咩？就係呢個幫你去點樣？醫生最大目的就係咩？就係將你有病，將一個人有病嘅地方修復咗佢，變翻一個正常人嘛。同樣你亦都會因為天醫位會俾到個能量，你就將呢個轉化咗呢個危險，成為咗呢個叫做安全轉危為安啦。呢個就好簡單地咁去介紹咗天醫呢一個星或者唔同嘅宮位嘅特質啦。咁講住呢度再同大家講下一個環節啦。